雖然咧夏日綿綿係正好眠，喂360啊，起身啦！啊咁好瞓，你一定係平時瞓得唔係咁好，而家咁攰啦。咁有個咁舒服嘅枕頭，咁我覺得幾好瞓。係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請到我哋嘅脊骨專家陳醫生 Ronnie， 早晨啊！早晨，Ronnie真係好好瞓。係啦，今日要同我哋講下，即係話即係瞓覺嘅姿勢咧，同我影響我哋嘅睡眠好緊要啦。係啊，其實瞓覺咧，好多病人都會問我究竟乜嘢一個正確嘅瞓覺姿勢？OK， 其實瞓覺姿勢好簡單，其實你塊面向上瞓啦 ，OK， 或者側身瞓都係一個正確嘅姿勢。咁當然啦，側身瞓夾唔夾住個咁枕頭咧？可以係啦。咁 depends on 即係嗰個病人嘅需要啦，或者你瞓覺嘅習慣啦咁樣。其實兩個姿勢咧，塊面向上瞓或者側身瞓都係正確嘅姿勢。即算為係一個正確嘅姿勢。咁唔正確就係話伏低瞓啦。呢位朋友個寶貝女咧，佢頭先又發出一個問號啊！佢話佢每一日瞓覺嘅時候，佢點樣啊？瞓覺就唔係喎，即係瞓落床嗰一刻咧，佢就係昂喺度瞓，即係面向上邊嘅。但係朝早我入去臨翻工之前睇一睇佢咧，佢永遠都係趴咗喺度，個面仲要係向住下邊嘅。但我就好驚佢窒息咁。係啦，呢個其實係一個問題嚟。咁嗱，當然我都曾經都講過，就係話其實瞓覺咧 OK， 如果你塊面趴喺度咧，就唔係一個咁好嘅姿勢嚟嘅。點解咧？咁就對於兩方面咧，第一就係個頸同埋個背脊。咁我哋講翻個頸先啦 ，OK。如果你塊面真係趴喺度嘅時候，其實你係呼吸唔到嘅，啱唔啱 ？OK。除非個鼻好高啊，都有啲難嘅。有兩個窿仔，或者嗰個枕頭有個窿啦咁樣，但係冇咁啊。通常我哋枕頭唔會咁樣樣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趴喺度瞓嘅時候，其實你可能塊面係側埋左邊。或者右邊，咁啊 lock 住佢哋。係啦，咁嗱，你可以想象下，如果你條頸擺住一邊4個鐘頭之後會點樣樣？好緊，係啊，所以啲瞓捩頸就咁嚟啦。有可能。咁有咩最大嘅傷害係點啊？如果咁樣 lock？咁啊，當然啦，嗰個關節會可能會流損啦，OK，同埋肌肉就會攰，就好似你話齋咁樣啦。瞓完之後可能咧真係會有呢個瞓捩頸咁樣樣。咁呢個就條頸先。個 back 咧，個 back 點樣？係啦，個 back 咧，因為你趴喺度嘅時候咧，你係一個 extend 嘅 ，OK，extend 嘅狀態裏邊，咁啊講緊一段長嘅時間。OK，咁7-8個鐘咁樣樣，個 back 又會唔舒服。咁所以咧，塊面向下瞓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呢個難處，條頸同埋個背脊都會影響到。咁即係呢個係絕對唔係一個好嘅睡眠嘅姿勢嚟啦。不過諗翻轉頭就話點解佢會趴喺度瞓咧？咁樣樣。咁一般嚟講咧，譬如我哋個人留喺嗰個枕頭上邊咧，得2個可能性嘅啫咁樣。第一個就係我哋控制唔到佢反瞓 ，OK， 即係你用咩枕頭都好啦。媽咪成日鬧㗎啦。係啦，360度喺個床度轉個圈咁樣樣，上下左右咁樣打到暈。幾誇張。咁呢個就反瞓啦 ，OK。咁第二個咧就其實就同個枕頭有關啦，或者係個床褥有關啦，就係因為個床褥或者個枕頭唔適合你，咁令到你唔想留喺嗰樣上邊。咁當然你唔係 conscious 你知道㗎啦，OK。即係個 body feel 到唔啱自己咪係啦，所以就喐啲嘢啊，走咯，係啦，咁樣樣。因為係咯，我見到你帶咗呢個，即係呢個。頭先我瞓得好舒服嘅。呢個 business 其實咧就係喺嗰啲機航空公司嘅 business class 嗰度拎落嚟。舒服㗎。呢個又有同我哋解釋一下，其實呢種枕頭頭先你講到啦，可能個枕頭都係一個好主要原因啦。大家都花盡腦汁去買啲枕頭啦。通常一個人屋企裏邊，一個人都可能4-5個都唔啱嘅。呢個又有啲咩 feature？嗱，呢個或者一般枕頭先啦，講翻，其實咧你要睇翻嗰個 design 或者嗰個作用係咩先 ？OK，個枕頭本身咧就幫你 support 個頭同埋個頸嘅。OK，嗱 common sense 好簡單啫。如果我哋塊面向上瞓嘅時候，我哋要托住條頸嘅話，我哋需要嘅係可能好少少嘅啫，咁多到啦。即係唔好太高嘅。係啦，好啦，到我哋側身瞓嘅時候咧，我哋要計埋個膊頭落去咯噃。咁膊頭係咁多嘅噃。闊啲咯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如果你膊頭係咁多，你條頸係咁多嘅話，咁你個枕頭個 size 就應該係 fit 到呢2樣嘢先至可以幫到你啦，係咪？咁所以你揀枕頭嘅時候就要好小心，即係留意究竟你係瞓邊一個姿勢多啲。好啦，譬如咁講，如果你瞓嘅時係永遠都係向上瞓嘅，即係瞓落去嗰下就係塊面向上，瞓醒嗰下都係向上嘅話，左右望咗呢邊啫。咁咧，你揀嘅枕頭咧就可以揀個薄少少嘅、低少少嘅，因為淨係需要托住條頸後邊啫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如果你係瞓開覺係中意側身瞓嘅，無論係左邊、右邊都好，OK。咁你要揀個枕頭就高少少嘅，就可以幫你 support 到個 shoulder，OK。咁等你瞓嘅時候咧，就唔會耷咗個頭埋去。係咪？好啦，咁但係個最難嘅難處就係話咧，如果你又要塊面向上瞓，又要側身瞓嘅話咧，咁樣咧你就要揾個怪啲嘅枕頭啦。OK 嗱，呢一個枕頭咧就做到呢樣嘢啦。
幾怪嘅呢個怪枕頭。因為一個 T 字形嘅枕頭，OK 係啊。嗱，what happen 咧就係話，當你塊面向上瞓嘅時候咧，佢就幫你托得住條頸喺呢一個位置嗰度，個頭擺呢度啦，個頸呢度啦，下身喺呢度啦。俾條尾即係呢一個條尾咧，所謂就攝咗喺條頸個位㗎。後邊再低啲少少，OK。好啦，當你側身瞓嘅時候咧，就會碌上嚟呢兩個位置嗰度就高啲嘅呢兩個位置。冇錯啦，OK。咁就幫你咧托翻住個 shoulder 嘅地方。咁所以咧跟翻個病人嘅需要咧，就可以用係啦，就可以咧。就做翻佢哋唔同嘅作用。知唔知人哋洗頭嗰個聲嘅？係有啲字真係有啲似喎。嗰個樣就怪啲，OK。不過咧就係有嗰個作用，係 make sense、common sense 咁樣樣。咁好多病人都同我哋講嘅話，誒呢個擺唔擺得落嗰個普通嘅枕頭袋咧？咁樣冇問題嘅，只要擺得到嘅。哦，即係唔需要擔心買過晒啲特別嘅枕頭袋，因為係 standard。根本都冇呢個枕頭袋，我去到咁多都未見過真係。係啊，其實唔需要咯嚇，因為一般嗰個枕頭袋都 fit 得到。咁其實佢都仲有 size 分嘅咁樣講。咁主要其實度翻嗰個 shoulder 嘅啫咁樣講。咁你越闊個人咧，就越需要越大嗰個。即係佢有唔同嘅 size，咁譬如小朋友又有小朋友係啦，小朋友啊、小型啊、中型啊、大型啊、大型都有咁樣樣，咁所以跟翻個。其實嗱，我哋就用翻啲普羅大眾啦，即係其實佢哋兩種嘅啫。逢親客人房間嗰啲咧就 Walmart 最平嗰啲啦嚇，即係佢唔理個客人瞓得好唔好，話知你啦係咪啊？咁但係為屋企人嘅時候，你覺得建議 instead of 買好多最後唔啱，係應該做啲咩先咧？佢有冇要話去度下條頸啊，先至買枕頭？定係我就咁去買個枕頭買個咧？貴啲或者呢啲咁樣？就其實好過癮，好過癮。即係我咁講，枕頭其實好過癮嘅。即係我打個金枕頭俾你瞓，你都未必瞓得舒服。絕對因為最主要就係話有時你覺得舒服，有時人覺得唔舒服。咁變咗咧，其實有啲地方我咁樣講啦，買枕頭其實可以話有 return 或者 refund 啦，嗰樣就最好嘅。OK，因為其實就係話你可能要試過先知，等於床我一樣，我建議病人買床我都係你唔好坐落去，因為你唔係坐住嚟瞓覺咧，真係瞓啊嘛。瞓落。咁所以你真係要瞓落去，瞓翻15-20分鐘，咁你覺得舒唔舒服先得？呢啲枕頭都係，如果有得機會嘅話咧，盡量試下先。係啦，試下用一用佢，或者可能嗰個地方買嘅話咧，佢可能話唔俾你 return 咁樣樣，咁你就盡量啦，睇下可唔可以揾個膠袋包住佢啊？包嚟試下。試咗先，係啦，跟住我哋先至選擇或者要定唔要咁。不過我諗喺新聞裏邊都要做好多啲投資嘗試，因為枕頭呢樣嘢，我覺得。一輪輪嘅添啊，即係仲唔係有時話你話呢輪係知道啊自己係瞓翻高啲舒服啲，瞓咗幾晚，同埋好多時咧，我哋去啲酒店唔知瞓翻，咦呢個枕頭咁貴，所以而家好多酒店賣枕頭俾你。係啊，而家好多㗎，係啊，所以你覺得啱咧就可以買落去㗎啦。瞓得唔好真係影響成日㗎嘛。冇錯，亦都可以試下